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。不如我哋今日又試下整一味廣東菜香爆豆豉雞煲啊！我哋睇一睇今要用嘅材料先。半隻雞要斬件嘅，乾葱3至4粒，薑少許，洋葱半個，珍珠粟米1包。最緊要你謹記快脆煮香爆豆豉雞醬。好，首先我哋嚟處理啲雞先。我哋洗乾淨，去晒肺，擎乾水，然後俾1湯匙生抽，1湯匙蠔油，少許生粉。我哋可以撈勻佢，然後加入生油，我哋可以醃佢15至20分鐘先，然後處理配料。我哋先切咗薑片、乾葱同埋洋葱。然後將珍珠粟米切成段，長嘅可以分3段，短嘅可以分2段。材料準備完成啦，我哋而家開個中火，加入食油，燒熱啲油先，然後將啲雞逐件擺上去煎。一面一面煎，唔好心急啊！你睇，其中一面開始焦香啦，我哋可以慢慢將佢反埋另一邊。要俾啲心機慢慢煎啊！兩邊煎到差唔多啦，而家我哋可以裝起佢，最好就揾啲廚房紙墊起佢，咁就可以隔緊啲油。好，而家我哋準備爆香啲配料，加返少少油先啦，煎香啲薑片，記住唔好煎燶啊！而我哋可以將啲乾葱同埋啲洋葱擺埋落去煎香佢。好，而家將啲珍珠粟米都擺埋落去煎。好，而家我哋將啲醬汁都可以擺埋落去煎香佢。
好香啊！煎到差唔多，我哋要將啲雞件回鑊。我哋而家 keep 住個中火。我哋可以喺鑊邊度加啲花椒粉，可以增香㗎。我哋而家加蓋，用蒸氣煮一煮佢，咁啲雞就一定會喺裏邊熟晒。我而家屈起佢先，燒熱個煲仔。哇！我哋而家喺個煲邊度灒啲酒，重複佢一陣。哇！好香啊！完成啦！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煮嘅豆豉雞煲啦，你哋自己都可以喺屋企度試下㗎。條片可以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仲可以關注我添，多謝你啊！